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同大家煮牛扒，慢煮牛扒配蘆筍。通常買肉呢，我哋屋企附近最近呢有牛柳賣呢，就係呢間 A 字頭嘅超級市場噶啦。咁點解我哋咁執着要買牛柳唔買 ribeye 啊、西冷啊？因為牛柳呢其實係成隻牛入邊最少筋同埋最少脂肪嘅 cut 嚟嘅，所以佢嘅肉呢係好滑，真係食落去啖啖都係肉嚟嘅。咁所以呢，佢嘅價錢都比起 ribeye 同西冷呢係貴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嚟醃肉啦。咁如果你買嗰塊肉呢係靚嘅話呢，你最基本嘅嘢只係需要鹽同埋黑椒嘅啫，其他嘢啊牛油啊嗰啲蒜蓉啊、rosemary 啊嗰啲，如果你塊肉靚嘅話呢，你唔使搞咁多嘢噶啦。咁你就自己隨量要落幾多鹽啊 black pepper 啊，就自己揼落去啦。咁記得兩邊都要醃嘅。話說呢，以前未認識慢煮嘅時候呢，次次整牛扒呢都瀨晒嘢嘅。一係呢就好唔熟，生得滯，我已經食開 medium rare 噶啦，佢 rare 到嚇死人。如果唔係呢，就係 overcook 到爆炸嘅。咁所以呢，慢煮呢個方法呢，煮扒呢係冇得輸嘅，一定係完美嘅。好，醃好之後呢，就放落個真空袋度。你哋有冇發現頭先明明買咗6件扒，點解而家得翻5件嘅呢？因為係分開2次影嘅咯。處理好牛扒之後呢，就做蘆筍啦。咁蘆筍呢，成日食到啲蘆筍個尾有渣呢，咁就你預自己1寸左右啦，cut 個蘆筍個尾啦，咁就冇渣啦。同埋你要揾嗰啲梳個刨去刨一刨個面頭啦。咁落啲鹽、橄欖油去醃一醃佢啦。如果唔中意用橄欖油，用牛油會香啲嘅，不過健康啲我就揀橄欖油啦。食牛呢，通常我都會揀 medium rare 嘅，我唔中意太熟，我中意生啲嘅，咁就55到45分鐘啦。如果想熟啲嘅話，就較到去58度左右啦，咁應該都係 medium 以上噶啦。咁蘆筍就85度啦，10分鐘搞掂。慢煮出嚟之後嘅牛扒呢，其實都幾核突嘅，係唔開胃嘅，所以一定要靠臨尾有個 finishing 去執一執靚個樣嘅。咁我今日呢，會用火槍去辣一辣嗰2嚿牛啦。如果你唔用火槍或者冇火槍的話呢，你用個煎 pan 煎每邊30分鐘30秒就 OK 噶啦。記得落鑊煎嘅話要開到最大火先可以辣佢30秒，咁就最靚仔啦。咁如果用火槍嘅話呢，記得抹乾晒2嚿肉嘅面頭先去燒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要好長時間你先燒得佢靚仔噶啦。咁我之前有條片都講點樣用火槍啦，留意翻個火槍唔好用太近好藍色嗰個位去燒個肉啊。如果唔係會有一陣好臭嘅嗰啲 gas 味噶。咁兩邊都燒到勻勻佢啦，燒靚仔佢，你見到啲肉呢都會縮水嘅。我自己就中意用火槍多過用鑊煎啊，因為我覺得火槍嘅溫度夠高，所以出嚟嘅效果係靚仔啲嘅。好，搞掂。我發現我手機拍 video 呢，真係個色差太遠啦 ，video 同影相，所以我聽日去買相機啦，所以第日啲片會靚仔啲啦，啲色出到嚟。好，介紹翻呢2個係我最中意嘅 mustard 配牛扒嘅，可以喺一啲賣西式嘢比較多嘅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噶啦。好，切開塊扒嚟俾你望下 medium rare 出到嚟，用慢煮嘅效果比起用傳統方法做嘅效果可以差幾遠。切出嚟入邊係粉紅色噶，拍片嘅色差實在太大啦，送張相俾你哋。所以用慢煮嘅方法煮牛扒係冇得輸，超簡單超方便，正啊！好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。